歡迎嚟到現心靜坐，我哋將會一齊靜坐，準備好瞓覺，讓身心喺漫長嘅一日後徹底放鬆。以下嘅靜坐結合咗呼吸覺知，讓我哋嘅身體逐漸放鬆。揾一個舒適嘅姿勢去瞓低，讓你嘅雙臂自然咁樣垂喺身邊嘅兩側，掌心朝上，慢慢閉上雙眼，透過你嘅鼻深深咁樣吸氣，然後透過嘴巴慢慢呼氣。我哋再嚟一次，吸氣，然後呼氣。無需要特別去改變你呼吸嘅速度或者深度，慢慢呼吸，吸氣，然後呼氣。當你吸氣嗰時，感覺身體逐漸變到好重，好重。喺呢一刻，你無需要做任何嘢，亦無需要去任何地方，無需要思考任何問題。我哋而家呢個時間係為咗休息、放鬆、放下今日所有嘅煩惱。我哋而家將注意力帶到頭頂，留意頭頂上邊任何嘅感覺，溫暖、刺癢，定係單純頭皮嘅觸感。冇需要去改變任何嘅嘢，我哋只係察覺，只係將注意力帶到頭頂。我哋而家將你嘅注意力帶到你嘅額頭。如果你嘅額頭感覺到任何嘅緊繃嘅感覺，或者係皺眉頭，我哋而家就慢慢令到佢軟化，將你嘅額頭變得平滑，慢慢去軟化佢。而家將你嘅覺知帶到你嘅雙眼，感覺到你嘅眼皮好沉重，讓你眼周邊嘅肌肉完全放鬆，將你嘅注意力帶到你嘅下顎，讓你嘅下顎鬆開，你嘅嘴唇慢慢鬆開，放鬆。你條脷亦都慢慢溫柔咁樣停留喺你嘅口腔嘅底部。而家感受你嘅頭部依靠住你嘅枕頭，你個頭嘅重量好沉重，但係被支撐住嘅感覺，安全、沉重。而家我哋將你嘅注意力移到你嘅頸部同埋膊頭。對好多人嚟講，呢個都係佢哋不知不覺中會累積到好多緊繃嘅地方，所以我哋而家
隨住下一口嘅深呼吸，就將膊頭遠離耳仔，自然咁樣下垂，讓我哋嘅膊頭沉重地垂落嚟，感受到我哋頸邊嘅兩側嘅肌肉慢慢放鬆。我哋留喺呢一度一陣子，去放鬆我哋嘅膊頭，我哋嘅頸部，因為好多人嘅全日嘅壓力都可能會擺咗喺我哋嘅膊頭度。吸氣，呼氣，慢慢將我哋嘅膊頭放鬆。吸氣，呼氣。我哋而家最後一個部分就係帶我哋嘅覺知去到我哋嘅胸口。有時候我哋緊張嘅時候，個胸口會感到好緊，可能係好似有個石頭壓住嘅感覺。或者可能係有個人坐咗喺我哋嘅心口度，好緊，好似唞唔到氣咁。所以我哋而家就慢慢放鬆我哋嘅胸口，用我哋嘅呼吸，用我哋每一次呼氣嗰陣時，逐漸放鬆。吸氣，呼氣，放鬆，感到你嘅心口慢慢打開，慢慢俾你感覺到可以唞一大啖氣。吸氣，呼氣，將今日嘅煩惱，所有嘅問題，所有嘅負面情緒，我哋都放開，因為而家係休息嘅時間，你無需要做任何嘢，亦唔需要去任何嘅地方，你亦都唔需要計劃。我哋而家只不過係準備今日瞓一好覺，放鬆你嘅身體，放鬆你嘅頭部，放開我哋嘅思想，準備瞓覺。我哋而家想象我哋身處喺一個寧靜嘅地方，可能係你去過嘅一個地方，一片草地，或者一個海灘，又或者係一個圖書館，係你最鍾意嘅地方。讓呢一個場景，呢個畫面喺你嘅腦海度慢慢咁樣成形，留意住你所見嘅一切，你周邊嘅色彩，可能係光線嘅質感，亦都留意下你而家聽到嘅聲音，可能係一個小溪嘅水聲，或者係啲葉輕輕嘅喐緊嘅沙沙聲，又或者係寧靜舒適嘅肅靜。
而家留意下皮膚上嘅感覺，係咪一陣輕風？溫度係咪啱啱好？唔係太熱，亦唔係太凍。你而家感到無比自在，喺呢個地方，你乜都唔使做，邊度都唔使去。你感到安全、溫暖、寧靜、放鬆。我哋而家慢慢將注意力帶到呼吸上邊，冇需要去特登去控制你嘅呼吸，只係靜靜咁樣觀察住。留意住你嘅胸腔有冇起伏，有冇擴張，有冇放鬆，冇需要特登去改變你呼吸嘅節奏。感到你嘅身體越嚟越重，你嘅呼吸越嚟越慢，一路咁樣放鬆。你嘅身體而家喺度休息，從你嘅頭頂到腳底，你都完全放鬆。你嘅心靈安靜，隨住每一次嘅呼氣，你逐漸沉入更加深嘅寧靜中。冇需要做任何事。每一次呼吸都逐漸放鬆你嘅身體，我哋嘅頭變到好重，我哋嘅眼皮亦都變到好重。放下今日嘅焦慮、情緒、煩惱，慢慢瞓覺。